而家深圳都有香港菜記啦。呢個黃金蝦有蛋黃嘅呢個幾正，係幾好味喎！咧有蛋黃味嘅，係啊，香噴噴啊！係啊，呢個應該用蠔油炒嘅款啦，呢個係啊，試下個生炒角。可以啊！你試下先啦，不如你試下個蟹蓋。蟹蓋啊？係啊，用呢個蓋。呢啲辣椒嚟嘅，呢個係算辣椒，好似好香咁。呢個叫咩蟹咧？呢個叫做必點嘅呢啲係咁嘅燒蟹。你食一試呢一個炒辣蟹，即刻俾佢征服咗啊！巨蟹肉夠鮮甜，炸到金黃嘅蒜酥帶住溫柔辣勁，食到忍唔住要選埋手指啊！流沙黃金蝦嘅鹹蛋黃醬多到澎湃，即係有啲鹽味啫。餐廳就喺羅湖區國貿站發展中心地下，放假記得去試下啦！